今日喺街市見到啲好正嘅花螺，於是諗住整辣酒花螺，買咗斤半唔夠，呢度750g，好新鮮，隻隻都喐嘅。首先呢，就要揾水浸一浸住佢先啦，大約都要浸翻個零鐘頭嘅。咁除咗揾水浸之外，就落少少鹽添。跟住呢，就講下啲配料啦，有乾葱啦、蒜頭、薑，有少少 bay leaf 即係月桂葉，仲有就係指天椒同埋有啲花椒，仲需要啲芫茜同埋啲葱。先搞咗呢啲配料先，咁其他嘅啲醬汁啊嗰啲嘢呢，就一路做咗一路先講。薑呢，就要少少嘅啫。咁樣切就靚仔少少啦，做啲薑塊咁樣小薑塊。蒜頭要2、3粒，搣走晒啲衣之後，就將佢拍一拍佢，然後就切碎佢。你中意幾碎就幾碎啦，粗粗地亦都冇所謂。我就切到大約咁就算㗎啦。蒜頭搞掂，乾葱需要1粒，頂同底都唔要，然後就係薄薄地咁將佢切碎就可以㗎啦。乾葱又搞掂啦，指天椒我切咗2隻，其實有多嘅，未必用得晒，因為都相當之辣。芫茜就將啲葉咧切咗出嚟先。下邊啲框啊嗰部分呢，就切碎佢。芫茜呢處又係有多嘅，不過切咗先啦。芫茜搞掂，葱呢就分做2部分，白色嘅切葱段，綠色部分呢就切葱花。芫茜同葱呢我都有多㗎，因為反正我有另外一啲餸都會用到，咁所以就切定先嘅啫。葱又搞掂啦，準備定個醬汁。首先豆瓣醬要1大茶羹，食得辣嘅你可以落埋辣椒醬啊、辣椒油嘅。柱侯醬都係少少地1茶羹咁啦。沙茶醬都係1茶羹。蠔油大半湯羹啦。生抽1湯羹，老抽大半湯羹，紹酒3湯羹，
胡椒落少少，糖落1茶羹，麻油落3茶羹，將啲醬汁攪勻佢。食得辣嘅你可以落埋辣椒油，豆瓣醬可以落多啲，呢個係睇個人啦。醬汁搞掂，啲螺呢已經浸水浸咗成個鐘頭啦。咁啊，揾水喉水再沖下佢，沖翻個2、3次，然後呢就擎翻乾啲水佢啦。準備開工煮啦，燒熱一隻煲，落啲油，跟住落咗啲乾葱落去先，落埋啲薑，仲有啲葱段，全部爆一爆香佢，蒜頭都落埋落去。指天椒都落埋落去，我冇落晒㗎，頭先嗰度大約落一半到啦。跟住將啲花椒都落埋落去，咁就可以倒啲螺落去啦。將啲月桂葉、啲 bay leaf 或者叫香葉咧，都擺埋落去。嗰啲切碎咗嘅芫茜灑啲落去，將啲醬汁擺埋落去。嗱，係咪勁辣咧？呢個時候你就會知道啦。如果係好辣嘅話，就分分鐘咧就會非常之刺鼻啊，仲可能成屋人喺度咳添啊！但係真係好香噶。落啲雞湯落去，要落幾多呢？最緊要係浸過晒啲螺啫。如果一盒雞湯唔夠嘅，咪加少少水咯；夠嘅咪唔使落晒咯。煮到個大滾。冚蓋，較翻中火，焗翻5分鐘。5分鐘之後，啲螺熟晒㗎啦。試一試味，爭少少，加翻少少糖去調一調味。搞掂啦，可以熄火㗎啦噃。冚蓋，跟手熄火，可以上台。臨食之前就灑翻少少啲葱花同埋啲芫茜葉，聞到都香噴噴啦。當然要攞隻螺出嚟睇睇咩樣啦。好熱，挑啲肉先，再點翻啲汁，非常之正，好味。我開飯啦，拜拜。